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 夫子啊！唔知大家咧喺裝修揀門嗰陣時會唔會好苦惱啦？我道門究竟應該揀咩顏色好，咩款好？係啦，今日咧夫子教你哋一個好簡單嘅方法。首先你可能會有設計啦，又或者你會揀咗你嘅櫃嘅顏色啦，係咪？嗱，當你唔知道你道門要揀咩顏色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選擇揀同你嘅櫃近似嘅顏色，甚至如果可以嘅話，你揀一樣嘅顏色都 OK 嘅。嗱，好似而家呢個單位為例啦，嗱，我哋組櫃咧係以木色為主嘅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見到我哋嘅門咧都係以木色為主，而且顏色甚至係紋路都好非常之相似嘅。嗱，我呢度咧有條門線，係啦，我呢條門線我哋可以睇翻啦，呢條門線顏色同呢道門係啦，盡量選擇類似相近嘅，我擺喺度。係咪好相似？係咪好非常之相似？所以咧咁樣裝出嚟嘅話咧，你成個空間嘅整潔性咧就會好好啦。咁你話我用其他顏色嘅門或者其他款式嗰啲門嘅話得唔得咧？OK， 冇問題，但係一定要注意配搭。如果你有一個設計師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咪？咁我哋睇下道門啦，係啦，呢道門咧咁啊裝好咗啦，係啦，隔離嗰組櫃都裝好咗，咁樣裝喺成個空間入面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和諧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啦，咁啊少少揀門嘅 tips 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去揀門啦。拜拜。